好耐冇錄過長片啦，主要係因為工作好忙啦，跟住好攰啦，同埋，主要係我懶，所以就而家終於錄返啦，都係一樣啦，儲咗4個箱就嗱瞓覺，真係好攰。已經凌晨4點啦，我再唔瞓就冇得瞓啦。同埋近排咧掛住剪啲 shot 咧，就荒廢咗平時打嘅進度。Oh shit！就咁，再見。哦。
等鋪幾麻煩。一波冇。好似唔知我邊度出咗問題。好。哦，一時之間我唔知拎走邊隻嘢好。唔通呢個先係最終答案？黐人線。
見。今日收埋全部都廢箱嚟嘅，垃圾箱嚟喎。